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。咁啊，相信咧，大家睇 DJI 嘅產品啦，亦都睇咗好多啦。近期真係大爆發啦，即係唔同嘅類型嘅產品咧，DJI 都推出好多類型航拍機啦，例如係一啲Pocket 啦、Pocket 4啦、Pocket 4P 啦，去到Mi Mini 嘅 Two 啦，去到今日 Mi Mini 2S 終於推出啦。今日同大家去試下睇下呢隻 Mi Mini 2S 咧，即係有咩新嘅功能，同埋對比之前啦一啲 Mi Mini 2啦，同埋以前好出名嘅 Rode Wireless Go 2咧，去對比一下個聲音啦，等大家了解下究竟咧而家 DJI 嘅咪去到咩程度，亦都喺呢個 Mi Mini 2S 咧有啲咩嘅好處好用嘅地方啦。咁喺呢條片咧，會同大家講下一啲功能上嘅分別啦，同埋同大家去到戶外試下咧，究竟喺極端環境或者室外嘅時候咧，兩部咪嘅聲音係點樣嘅。咁好多人咧，因為夾上身啦，所以好注重個重量啊。咁而今次咧 Mi Mini 2S 就係重12克，咁呢個發射端嘅重量咧真係好方便嘅。咁如果係Wireless Go 2咧，咁就係32克嘅。咁 Wireless Go 2咧係支援24 bit 嘅內錄啦，咁但係唔支援32 bit 嘅內錄係冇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 Mi Mini 2S 咧係支援24 bit 啦，同埋32 bit 嘅內錄都有嘅。咁另一樣嘢咧就係咧今代嘅 Mini 2S 咧，咁就係最多可以做到4發一收啊！咁就係咧可以4支咪同時用啦，亦都可以最高支援到4聲道嘅輸出。咁另外咧，如果 Wireless Go 2咧，只係可以做到2發一收同埋2聲道嘅輸出嘅啫。而最遠嘅接收距離方面咧 Wireless Go 2咧就係200米，咁而 DJI Mini 2S 咧就係400米嘅。咁而家就同大家試下咧，我有個風扇仔咧，同大家試下個聲音。如果開着好嘈嘅聲音咧，比較具象化啲啦，即係有個風扇啊嘛。咁究竟個聲音係點樣？咁啊，而家咧就係一個冇 control 乜都冇嘅時候咧嘅聲音嚟嘅。嗱，我開咗風扇先。嗱，而家個風扇咧就已經開到最大啦，然後咧大約係嗰個位置就係咁樣嘅。咁大家可以聽下咧嗰個聲音出嚟嘅效果係點啦。咁而家就係即係用咗Rode 嘅 Wireless Go 2嘅聲音啦，咁當然就風扇又開緊啦，咁都係好嘈嘅，咁大家應該聽到風扇聲好清楚啦，但係因為佢始終都係一個無線咪啦，調起身啦，咁大家都會聽到我把聲嘅，咁大家不如拆咗個咪同大家試下，究竟相機機身收會係咩後果啊？咁而家咧就係咧用咗即係 ZF 嘅內置咪啦，當然即係你咁嘈嘅環境，即係有個風扇咧應該都好嘈啊，咁大家忍受下。咁而家大約咧就係喺個相機度咧就用內置咪啦，然後咧風扇開着咗，大家可以聽下我聲音咧係有幾嘈嘅。咁而家大家聽緊咧就係咧 DJI Mi Mini 2S 開咗強抗噪可能嘅風扇嘅聲音啦，大家可以聽下咧究竟佢個強抗噪咧可以將個風扇聲減到幾低啦。就係咁啦，強抗噪咧就可以將啲噪音咧減到最低，咁亦都係啦，即係如果街邊嘈啦，或者你要受訪嘅地方嘈咧，你都可以考慮咧開個強抗噪嘅。我自己覺得啦 ，DJI Mini 2S 其實最重要功能真係支援32 bit 嘅內錄㗎。咁其實呢樣嘢咧，其實對於訪問啦、做活動啦，或者啲做婚禮啦、做展會拍 vlog 啦，又或者即係做訪問啲現場嘅嘢咧，或者突然間你相機冇電啊，咁佢依然都可以繼續錄音落去嘅。咁呢個就係咧即係個內錄嘅好處啦，亦都係32 bit 嘅好處。咁咧後期嘅時候咧，有大量嘅空間啊，可以將個聲音咧救翻嚟嘅。咁但係雖然咧，即係 Wireless Go 2有內錄啦，咁但係佢係唔支援32 bit 嘅。咁喺啲好極端嘅情況之下咧，可以救到嘅空間咧就會比較少啦。咁另外咧個磁吸夾啦，咁其實都係咧同 Rode 好大分別啦。Rode 本身咧因為佢實嘅夾咧就唔喐得嘅，只可以單方向啦。咁但係因為 DJI 咧佢嘅設計係可以做磁吸啊嘛，咁變咗咧其實咧佢係可以4個方向唔同咧做個磁吸轉換嘅。咁所以咧呢個咧都係咧一個少少嘅地方又唔同啦。咁當然啦 ，DJI 而家最犀利其中一個生態啊，就係 DJI Osmo Audio 嘅生態。咁就係咧，你而家好紅嘅話，Pocket 4啦、3啦、4P 啦、Action 5啦、Action 6啦、360等等咧，都係可以直接連到支咪度，亦都可以 set 晒啲功能嘅。咁呢個係超級方便，咁亦都係咧我哋去用 DJI 咪嘅時候咧，其中一個最大嘅好處嚟嘅。
咁同埋今代咧呢個 MyMini 2S 個接收器咧係可以支援到4個發射，即係話你4個人嘅訪談咧，你可以喺一個接收器上面接收到。咁當然啦，你插翻個相機啦，插翻個電話啦，又或者插翻個其他 Type C 啦，或者3.5嘅 device 咧都係可以嘅。咁啊，甚至乎咧，如果係 Sony 嘅相機嘅話咧，直接有個 adapter 可以插翻落個機身個 hotspot 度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就呢樣嘢就會比較靈活少少啦。咁同埋其實見到佢其實換殼咧，我見到之前有條片咧，我哋拍 Mini 2嘅時候咧，有人留言就話：咦，佢係會有好多人用啲咪啦。咁然後佢發覺咧，原來嗰個殼咧分顏色係有好處嘅，就係可以咧令到主持咧知道自己粒咪係邊個。DJI 同 Rode 咧好大一個分別咧，就係咧佢嘅 size 之餘咧，其實因為佢 size 啊嘛，咁所以咧就係咧個 Rode 嗰度咧，其實係有一個3.5mm 嘅接口俾你加啲外置嘅咪嘅。咁但係老實講啦，即係我覺得大家都可以歡迎去討論下咧，究竟你需唔需要3.5嘅咪加入去嘅？咁有啲專業嘅當然話需要啦，咁有啲就話唔係啊，即係直接會用㗎啦，用即係唔使再插線方便啲。咁呢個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討論嚟嘅。咁我身邊嘅朋友咧，其實大多數佢哋都話咧，即係唔使插3.5咧，都係 OK 嘅。咁其實兩隻咪啦，除咗一個咪上面音質上面啦，啲功能上面嘅分別之外咧，其實有一個好得意嘅地方就係咧，我唔知點解啊，即係 Rode 咧係即係得個包裝袋啦，咁冇充電盒嘅，咁甚至乎咧佢嘅 Pro 版咧都係咧個充電盒都係好奇奇怪怪。咁呢樣嘢咧，我就覺得即係冇辦法，一定要讚翻 DJI 嘅。咁呢個係事實嚟噶嘛。咁 DJI Mini 2S 就係有一個充電盒啦，亦都係咧，其實你係可以一個盒係啦。完全擺晒咧你所需要嘅線啦、磁吸夾啦、接收器啦、adapter 啦、毛毛落去，咁唔使分袋嘅。咁當然啦，但係佢原裝都係跟個袋俾你啦，咁你可以袋住個充電盒啦，袋住一啲你唔用嘅配件都係可以嘅。咁但係呢個咧真係我覺得 Rode 咧真係唔知奇奇怪怪嘅。另外充電口嘅 USB 咧，除咗充電之外咧，仲係數據傳輸啊，咁即係話你想將內錄嘅檔案啦，咁啊過翻電腦咧，亦都係可以利用到個盒咧，就可以過到資料噶啦。咁另外其實咧，佢仲有一個版本咧，就係一個手機嘅版本啦。咁本身咧呢個手機版本咧，我都幾中意，因為佢嘅盒咧又細啦，又方便啦。咁入邊咧就可以擺到一支咪啦，同埋一個嘅接收器嘅。咁大家會見到咧個接收器其實咧唔使要電啦，直接可以插上去個電話就可以用得，可以收到2支嘅咪啦，亦都可以即時咧喺嗰個接收器上面咧可以校到唔同嘅 control，例如係off 啦，例如係弱 control 啦，強 control都係可以嘅。都係手機嘅接收器，除咗擺喺自己個盒度，亦都可以擺翻喺一個大嘅套裝嘅盒入邊，咁一套擺晒所有嘢嘅。同埋有一個貼心嘅位咧，就係盒入邊咧係有寫上一啲唔同功能嘅按法啦。咁大家如果唔記得，好似我咁成日唔記得咧，就可以睇翻。咁呢個都係貼心嘅。咁至於一次過想用電話做4支咪接收嘅朋友仔，亦都可以用翻大嘅接收器啦。咁亦都可以同步4支咪咧去入電話嘅。咁而 MyMini 2S 咧，佢無論係發射或者接收咧，都可以透過啲 DJI Mimo 嘅 App 咧，咁就可以做一個接收啦或者發射嘅設定嘅。咁裏邊咧亦都可以有降噪嘅強度選擇啦，有3種音色啦，咁啊開啟32bit 嘅內錄啦，錄音嘅檔咧都可以設定咧一個原始檔案啦，或者執咗聲嘅檔案做個內錄嘅。咁以及咧即係防爆音啦，或者個響度均衡咧，都係可以喺度設定晒嘅。咁響度均衡咧就適合咧啲訪問時候有人講得大聲啦、細聲啦、大細聲好嚴重嘅情況啊，咁呢個都係比較偏向咧大家實際會使用到嘅功能。咁當然啦，即係我都建議個32bit 內錄咧就長開，咁都係好處嚟嘅，因為多個 backup 啊嘛。咁如果咧大家咧純粹係講聲音咧，我自己覺得啦，即係應該大家喺嗰個 Mini 2S 啦，或者係 Wireless Go 2嘅自己，大家有自己唔同嘅取向啦，可以大家按照自己喜歡咧去風格咧去選擇。咁但係如果講到實際需要嘅功能咧，就好明顯咧 MyMini 2S 係真係冇辦法啦，新啲勁啲，咁又有32bit 嘅內錄啦，有 AI 降噪啦，4發一收啦，4聲道輸出啦，Almost Audio
嘅一個直連啦，咁大家即係都知道啦，咁呢樣嘢。咁啊發射器仲要12克咁輕嘅啫，咁呢個仲有就係充電盒啦，同埋磁吸佩帶啦，咁呢種加埋咧，即係唔係單純講 spec 嘅，直頭係即係喺你實際使用上面咧，都真係會有影響到你一啲嘅拍攝嘅。咁希望今日大家中意條片啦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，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嘅。咁希望呢啲咁嘅試乜影片咧，大家會中意啦。咁希望大家如果中意嘅話，留言話俾我聽，咁我都拍多啲試乜影片啦，因為都好似都真係好耐冇拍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去睇下啲新嘅產品，下次見，拜拜。